一有啦，有石兜咪得咯。買㗎，你買我知，呢石兜仔啊，2蚊個。2蚊個。下餐我都去翻嗰度買。有咩用？啊？裝啊！唔係啊，用嗰陣時嚟撳扁佢咯。嚟到未咩啊？咦，阿叔啊，阿叔到未？喂，呢個你嘅。哦啊，咁好啊！有啲料嘅。哇！我唔記得攞個兜過嚟喎。一聲好走去玩嘢做，必須清楚自己嘅用途。攞定個位先。屌你知阿區爆位點爆？呢兜有就打電話嚟。佢未瞓醒啊！阿叔阿叔，打電話嗌聲起身屙尿啫㗎。嗌生晒都。之後阿區講嘢，阿區啊，你講嘢啊？呢兜有真係。要坐邊先靠自己個腦。佢仲話：嘿，斬塊副業就搞掂啦！我問你有冇啲兜？我有嗰啲特登攞啲垃圾膠袋嚟。唔使，我有保鮮紙喺度。有保鮮紙啊？我攞菌嚟。飲茶飲咩？嚟咯！緊水啊嘛！有啊有啊有啊！冇吹水啊！冇吹水。係嘅。咁啲冇咁多。好。唔該，多謝，好。張好熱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凍晒啊！嚟。你冇攞行咧？喂，起得！焦糖餡。一兜2粒，每位2粒啊！食完就歸屬。嚟咯嚟咯！配給。今日整隻。糖餡啊，小雲拿喂。得，你俾2粒啊！糖餡啊！係啊，阿師傅，係人都2粒。咦，冇糖水嘅呢啲。係人都2粒。攞頭啊！頭水喺呢度。阿黃我忍唔住啊，1粒。1粒啊！1粒，不過每樣1粒。哇，好不得落去啊，阿叔。每樣1粒。啊？每樣1粒啊，食住2粒先。講笑啫。喂，小雲拿你嘅。阿姨有兜喎，你哋有冇啊？多謝。邊個嚟嘅？呢個係我嚟㗎。